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队长 Leo， 非常之嘈嘅马路边啊吓，嚟到呢个欧洲嘅行程第二日，啱啱搭呢个巴士转车嚟到呢个位置，呢度点样读我唔知啦 ，keep 翻名俾大家啦。大概咗一个钟头到嘅时间先转下一班车，呢一班车迟咗少少到啊吓。今日嘅天气系开落雨嘅，朝头早出门嘅时候有啲扭搞，今日嘅行程唔系今日行程，系呢一个旅程嘅行程系咁样啦吓。前后一个背囊啊，方便翻攞嘢啦。依家喺避孕位嘅洗手间先，咁就依家非常之清凉嘅感觉，系有啲寒寒地嘅。突然间落阵雨之后咧，跌翻得十几度啊！好在带足装备啦吓，搵个洗手间先。巴士仲未到啊，企咗30多分钟啦。咁但系点解开机呢？我想俾大家睇睇，喺呢个时间未上山已经要着羽绒打底。估唔到个天气系突然间冻得咁紧要啊！依家系介乎14-15度到啦，我谂，同埋系有雨啊！呢个地区依家系咧，有一啲极端落雨嘅警告，希望去到比赛嘅地区嘅时候冇咁冻啦。我最后件衫一啲着咗上身，上到山3000米高嘅海拔都唔知点样算。班车算系准时到咗啦，大家咁好忙喺度上紧行李啊！喺意大利啲地區上行，你要睇清楚，要確保佢真係上咗車同埋個位置安全先有走。我試過有朋友啊，係俾人黑咗嘅行李嘅，係玩比賽嘅過程啊，跟住好似歡樂滿都玩咗咧。周圍問啲未出發嘅朋友咧，香港籌集呢個裝備，又或者去到邊咧，能攞啲後備嘢咧？呢個集八家嘅大城咧，先玩呢個比賽。喺邊有車 ？OK， 應該安全嘅啦，行李。好多謝大家，幾多？唔似係啲玩比賽人嘅行李喺度。轉車之後，呢程車程唔長嘅，大概一個鐘頭鬆啲就去到 Comayor 啦。而事後聽翻朋友講，上年同樣佢由米蘭去呢個 Comayor， 同樣都係坐呢個 Felix， 兩程巴士來回都被取消啊。所以無論你計劃得幾好都好啦，有時出外旅行都係講幾分彩數嘅。2:04去買咗嘅巴士站，落咗車段時間噶啦，大約整理一下嘅行裝，見我已經將啲比賽裝備、防水風褸啊、打底嘅羽絨、防水褲都著埋上身，因為出邊落緊雨啊。OK， 落緊雨啊嚇，估唔到一開波段已經要將個裝備著上身，同埋最重點係咧，我竟然好大雨地咧，唔記得帶遮同埋 rain cover。呢樣嘢大劑啦！依家咧就要喺度避一避雨，或者食少少嘢先啦。不過天氣報告咧顯示比賽嘅天氣係高嘅，希望一落完之後就冇嘢啦。依家天氣都寒寒地嘅，保暖衣都要做咗上身。睇下出面景色，今次我又唔希望藍天白雲都太緊要嘅，都落嚟玩比賽啊，涼涼地就 OK 嘅啦。揾嘢食先，附近揾唔到啱嘅嘢食，都係決定翻酒店先。放低啲嘢咧就輕鬆少少，冇帶遮就要焗住咁樣行翻去啦。落雨又有落雨嘅景色嘅，已經係個落雨嘅景色啦。點解我山上啲大家睇睇先啊？好，影啲風景大家睇睇先啊！好天就當然靚啦。但是呢一刻有另一番景緻嘅，睇下左手邊呢啲屋仔幾正。12度咋，庫馬約。右手邊呢啲嘅酒店當然係正啦，但係呢一個季節呢個時間就一定貴到飛起㗎啦。嚟到轉上我住間酒店嘅路口位置啦，仲有幾百米距離，要上條斜路啊嚇！繼續上，繼續上。哦，好正嘅廣告牌啊！睇見個心開始有少少亢奮。雖然姑媽約嚟過啫，但係呢邊一定未過過嚟嘅。希望聽日會好天啦，可以俾我跑下步，鬆下腳。再影下景色，即系我住嘅附近嘅景色啦，唔错系嘛？好啦，入到啲村落啦，我谂算系
佢小路嗰邊，三兩百米直行就去到間旅館，影下啲樓景色俾大家睇睇咧。哇！佢都喺度興建當中啦，唔知係唔翻新。想右轉，幾靚啲外牆設計。好啦，嚟到我住緊旅館啊，邊個門口入咧？我啲新嘅裝修唔係啲老舊咧，係咁噶啦，冇辦法落地又會大聲。喺呢個門口咧，試下先。幾經轉折之下入到嚟我嘅房間啦 ，OK。咁而頭先嗰個你當 reception 嘅地方咧，係間屋嚟嘅，即係佢哋一個 family， 可能附近有幾座係佢哋咁樣。唔錯啊嚇，幾多錢？好似係300多 U 喎，300多 U 唔知住好似三萬定兩萬，好似兩萬嘅。OK， 咁但係算啦，呢個時間喺呢頭附近其實係好難揾到呢啲價錢嘅房嘅，俾我揾到都算唔錯㗎啦。步行嘅距離都還可以嘅，1.幾 K， 落雨又先就攪搞啲啦。如果唔落雨，其實都 OK 嘅。好啦，放低咗啲嘢之後，大家同大家參觀房間啦。要出食嘢啦。衣櫃應該攞一攞乜多啲衫，一張雙人牀，兩張單人牀加埋嘅雙人牀。洗手間啊，頭先 Uncle 介紹過啦 ，Ray 啊 Uncle 叫做，都幾骨子啊。算是咁噶啦，應該比我上兩次臨住嘅印象中意企理啲添啊！呢邊個屋企做啲嘢，有微波爐可以買 pizza 翻，不過唔多國有個蛋嚟清潔嘅地方，唔多國有 supermarket 啊，應該揾下先。好啦，熄機整理一下。好啦，確定咗住宿嘅位置之後咧，一身都鬆曬，起碼放低咗行李啦，同埋確定咗住嘅位置之後，依家咧就落去揾嘢食。呢間嘅旅館都相當之滿意啊！我喺度住前後三日啊，正啊，比起第一晚嗰間啊好好多啊！開始有少少出太陽嘅感覺喎，但其實咧依家嘅天氣咧，如果玩比賽嚟計咧，係相當唔錯嘅。撇除了落雨嚇，唔曬清涼，如果是咁咧，就超級感恩，可以行足六日的機會又大少少啊！揾翻我間家樂福先啦嚇，應該呢個轉入去嘅。好啦 ，shopping 完，用咗43歐羅咁上下，買咗啲咩嘢？翻去開箱俾大家睇睇嚇，一抽二拎啊！好啦，鏡頭一轉，翻翻到我呢三日嘅蝸居啦。OK， 我幾中意呢啲 feel 嘅，唔錯啊！睇下先喺家樂福買啲咩戰利品先，40多歐，究竟買啲咩嘢咧 ？OK， 唯有 pizza， 買咗三個 pizza， 有呢個嘅意大利粉醬啦，當日配意大利粉啦。我到最後忍唔住啊，買咗盒白酒，因為實在太過吸引啦，唔係酒精濃度高嘅啫，講緊係2歐羅都唔使啦嚇，過癮下啦。咁芝士嘅麵包啦，買翻樽水，蛋糕夜晚嗰個食，雞蛋、麵包、香蕉、ham 同埋呢個煙三文魚。呢度咧唔知寫幾日，不過我應該就唔夠我食三日嘅，講緊40多歐喺我哋講緊係喺外國旅行玩比賽啦。有地方煮嘢喺屋企食會開心啲，一來平少少，一班人更加開心啲添啦。咁啊，出去食咧就一定講緊可能頭先我嗰40多歐1.5餐到啦，兩餐都應該食唔到。呢度應該食多過兩餐嘅。好啦，開完箱之後，梗係整嘢食啦。點知你睇下 ，pizza 太大，微波爐太細，好在。有碟嘅 ，OK， 轉個角細少少嘅碟啦。由於周居勞頓加埋時差關係，翻到嚟食咗啲嘢之後，已經整到好攰啦，累低咗，4點零鐘已經瞓著啦。休息一日之後，我哋第二日會朝頭早晨跑啦，試下路，試一試333公里最後嘅2公里島路段。與此同時，亦都確定下聽日寄選手包啊，同埋做 briefing 嘅位置。當然唔少得嘅，梗係趁熱鬧睇埋450公里組別嘅起步啦。打後的行程是怎樣？記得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和留意我上片的時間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